嗯。我終於唔使再死啦！祝你揾到下一個啦！發生咩事啊？啊！佢唔見咗嘅？我應該點算啊？咁遲先放工，都唔知仲有冇車搭啊！好似仲有機會喎，希望趕到最後嗰班車啦。叮當，叮當，好彩仲有最後一班車。原來係咁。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。我諗我知道，跟住落嚟要做啲咩啦。乜到站啦？個女仔呢？請勿靠近車門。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door。呢個咩站嚟啊？職員啊，唔該，唔該，請問你唔死得住㗎！吓？咩意思啊？到底發生緊咩事啊？咦？佢哋唔再追嘅？我哋去緊邊啊？跟住我就係啦。咦？血啊！
點解會有血㗎？啊！開咗。你走先啦！但係都叫你走先啦！你講緊咩啊？嗯？嚇？唔通頭先嗰啲係夢啊？點解出唔到去嘅？啊！咩聲啊？嚇！下一集。